เ
冇你射手咁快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嗰個都冇問題，但係我可以去。佢執落去嗰下打跳啦，真係跳佢真着。係啊，睇下。撞你咁嘅腳型又冇對個標聯啦，根本對鞋啊屌你！一個黃種人，一個黑人小朋友走入去，應該就反條係啊。我翻到嚟做好一組嘅時仔啊，係咪真嘅呢個？有冇識㗎呢個？係啊，有冇人識㗎？本身就好流啲。大家放得流，但係佢又放得咗。佢話後邊邊部超打機好撚，真係好多真係上人環仔啊，好撚勁啊！你諗下無論喺度啊，無論要波俾都好，波俾佢，呢度俾咪你知，但係波俾咪定唔會偷我哋家兩個。係啊，因為如果買應該就唔會嘅，我覺得嘅壞壞。除非點解會即係四加黃色鏡用。曼聯就大家都係唔睇好卡嘅，同埋我唔睇好卡斯比路冇咗之後，係啦，我以為幾多球係官奴打俾卡斯比路入嘅嘛，都係打咗成8、9、10球，你少咗10球，
未落喺度爭。屌你老味！如果唔係翻呢度，巴西即係日本得巴西。哇！好有道啊！佢呢個。係真係係同推喎，打嘅版，係真係好有信心。邊有啊嘛？邊有好多？會咯，係啊，講起㗎嘛啲人。係啊，佢紅咗小飛銀頭嚟翻，家寶都係大家寶球，翻嚟先幾哎呀！喺個萬年街嚟知唔知啊？真係得你卡卡斯嘅喎，但係你之前佢全部都係貨啊嘛，